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今日嚟煲鮮味十足嘅白質蘿蔔豆腐湯。呢款湯水唔單止好味，佢仲營養豐富添。睇下，真係功效多多啊！所以大家一定要試下。配搭豆腐同埋白蘿蔔煲湯，唔單止可以消滯，更加有化痰止咳嘅作用添。雖然魚湯功效多多啦，但係好多朋友都好怕飲魚湯，因為驚嗰陣魚腥味。其實只要做好小細節，魚湯係可以完全都唔腥㗎喎。睇下材料先，真係簡單到不得了啊！今次我會加芹菜粒，等佢香啲。如果唔鍾意呢陣味嘅，可以將佢換成蔥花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白質魚係淡水魚嚟嘅，街市賣大約40蚊一條左右。買嘅時候，魚檔已經幫手劏咗，簡單咁樣清潔咗內臟。入邊有好多魚春，鍾意嘅可以攞出嚟煎熟食咗佢嘅。淡水魚如果洗得唔乾淨，係會好大陣泥腥味嘅。去腥嘅第一步，我哋要將條魚徹底清潔。我哋進一步清潔下啲腮啦，仲有嗰啲黑膜係好腥嘅喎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用支牙刷擦乾淨佢。仲有邊邊未去乾淨嘅魚鱗啦，我哋都要進一步清潔佢嘅。跟住用鹽捽下個魚身，等佢可以去走啲潺嘅。乾淨晒。跟住我會去埋魚尾同埋魚翅嘅。戒3刀係等佢易熟啲嘅啫，煲湯嘅魚可以戒可以唔戒嘅。搞掂條魚之後，我哋嚟處理蘿蔔。揀蘿蔔一定要揀啲重手嘅，咁樣先至會水分充足㗎喎。刨蘿蔔皮大約要刨3層左右，直至刨到見到透明嘅肉就 OK 啦。如果刨唔乾淨，剩返白色嗰啲皮係會有苦澀味嘅喎。呢個蘿蔔晶瑩剔透咁，一睇就知佢夠晒水潤啦。跟住將佢切成粗條啦。再準備少少薑絲，呢個係中國芹菜嚟嘅。有啲朋友唔鍾意呢陣味，可以將佢換成蔥花。一盒嫩豆腐，我會將佢切成好似方糖咁大粒啦。全部材料就係咁多啦。一開始我哋首先煎咗條魚先，擺咗條魚之後唔好咁心急去喐佢住，等佢煎一陣先。慢火煎咗幾分鐘之後，我哋可以拎起個鑊戳下佢嘅。鑄鐵鑊我就唔夠力單手拋鑊啦，唯有用2隻手。得咗，冇黐底。跟住落埋啲薑絲啦，加少少紹酒，進一步去腥嘅。另一邊都煎咗幾分鐘之後，我哋煲滾1公升嘅熱水，一下就倒晒落去。啲魚肉一陣間我哋唔食嘅，所以我會將佢整爛佢，等佢更加出味一啲。用中大火煲佢15分鐘，睇下啲湯全部變晒奶白色。見到有啲泡喺面頭，你可以選擇剝走佢嘅。魚湯含有豐富嘅膠質，側邊有結膠係正常現象，證明真材實料。所以唔好話介意，全部要清乾淨晒佢喎。15分鐘之後，基本上啲魚都出晒味啦。用個密啲嘅筲箕隔走咗啲魚出嚟先。
咁就得到一煲好濃郁嘅魚湯啦。跟住再加埋我哋頭先準備好嘅蘿蔔同埋豆腐，加埋少少薑絲，冚蓋煲佢15分鐘。真係好香啊！啲蘿蔔淋晒啦，呢個時候可以加埋啲芹菜粒。真材實料嘅魚湯只需要加少少鹽同埋胡椒粉調味。大家睇下，好似牛奶咁啊！真係啖啖都咁鮮甜啊！啲豆腐同埋蘿蔔都吸收晒魚嘅甜味，仲要係一啲腥味都冇㗎喎。煲魚湯係咪冇想象中咁難呢？真係一家大細都啱飲啊！大家快啲試下。鍾意我分享嘅朋友，請訂閱我嘅頻道，開埋隔籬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分享啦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